6271訂單嗰個貨品有啲問題，咁我入咗落嚟嗰個新嗰個 toner 咧，呢個真係係咪？應該呢個呢一個上邊呢一個，佢就出現呱呱聲同埋印唔到嘅。咁我可以試一次俾你睇，呢個係舊嘅，亦都係嚟同你公司買嘅，係不過幾年之前㗎。咁呢個 pin 咧基本上冇乜問題嘅。好，咁我影一影俾你睇，有張紙，咁我做翻個 mono 嘅影印啦。OK， 正常嘅，基本上淺色嗰啲啫。咁我換咗你哋嗰個落去咧，就係變咗啲咩咧？OK， 我換翻你嗰個落去啊，新嚟呢一個。OK， 咁你可以聽留意嗰個聲音，啊都係嗰張紙啊，留意翻個聲音啊，係咪有結果？聽下。聽唔聽到嗰啲呱呱聲？同埋印唔到嘢㗎 ，OK， 可以就係咁樣啦。咁希望你留意我會 return 翻俾你哋嘅 ，OK。